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同大家一齊上陶瓷班，拉個陶瓷花瓶啊！首先我哋要磅下陶瓷嘅重量，我拎咗600克。之後就要猜泥，目的係要將泥裏邊嘅空氣猜出嚟。咁拉杯嘅時候先會平滑㗎。首先我哋就要將呢一嚿泥猜到好似一個牛角咁，再拍佢成為一個波。搞掂之後，我哋就去裝好個拉杯機先。咦？點解裝完之後都係喐嚟喐去嘅？好明顯係裝錯咗啦！我哋要將塊膠板攝入條罅度，之後再拍埋一齊。拍完之後，我哋再測試一下，睇下佢會唔會喐嚟喐去。咁唔會喐先正確嘅。之後就將嚿泥一嘢掉落去個轉盤度，目標咧就係將嚿泥黐喺個轉盤上面。我哋盡量咧掉去轉盤嘅中心。咁而家我哋就要將嚿泥不斷咁拉高同埋撳低，直到嚿泥唔會搖嚟搖去。大家睇下呢嚿泥好似條蛇咁啊！太高啦，撳翻扁佢先。
大嚿跌咗出嚟啊！哎呀，飛去邊啊？太大力唉，嚿泥飛咗出嚟啊！要清理翻個轉盤，再重新嚟過。因為嚿泥實在太濕啦，所以而家我哋就要將嚿泥放喺石膏板上面吸咗啲水，再搓過。但係佢而家好腍嘅喎，佢都好腍喎，而家喐唔到啊！哇！你睇嚿泥黐到幾實。好，將嚿泥碌下先，吸下啲水。終於可以正常返，可以搓牛角。好啦，而家我又返嚟轉盤呢一邊啦，再嚟一次，又要再拉高撳低，將嚿泥中心化。哎呀，又跌出嚟嘅，其實點樣先可以黐實㗎？呢個時候啲跌出嚟嘅，我要拍實佢，我冇呢個步驟。
搞咗一輪，終於成功啦！大家睇下呢嚿泥，冇再扭嚟扭去啦。中心化係一個好重要嘅步驟嚟㗎。如果中心化唔好，咁我哋之後做嘅嘢出嚟就會歪嚟歪去㗎啦。咁中心化之後，我哋就要開窿。首先就用手指公垂直篤入去，開個窿先。之後再用食指插深啲，跟住左手可以放喺泥上面，唔好俾啲泥呢擠得太高。之後手指就向外邊移動，將個口開大啲。跟住用兩隻手指將下面啲泥推高，要做到厚薄一致。
啦，咁而家我哋就用兩隻手將個圓筒形收窄。而家食指都唔夠長啦，咁所以而家我就用兩隻手指放喺中間，用另外一隻手繼續拉長個筒。好啦，高度差唔多，咁而家我哋就要收細個口。咁喺收細個口之前呢，我哋首先將個海綿放入去，吸咗入邊啲水先。要點收細個口呢？咁首先呢，我哋就整個三角形，用中指頂翻啲泥入去，收細個口。大家可以見到平頂嘅位置斜斜地，咁而家我就要插隻手指入去，慢慢頂翻啲泥出嚟，做翻個弧度。好啦，咁而家慢慢再推翻啲泥上去，收窄個口。但最後就完成咗陶瓷花瓶啦。咁今日就講到呢一度，希望大家會鍾意我分享平日生活嘅短片。最後希望大家幫我 click like、分享、訂閱同埋點埋隔離嘅鐘仔，多謝大家支持，下次短片再見，拜拜。